橫街景，今日呢個2026年嘅1月1號星期四，時間晏晝嘅2點38分。我哋而家喺灣仔個太原街呢度行下嘅，位置喺邊度咧？而家後邊先，皇后大道東啦。嗱，呢個方向咧，去翻呢個律敦治醫院啊、司徒拔道啊、伊利沙伯體育館六方向啦。嗱，另外一邊嘅咧，就皇后大道東咧，就出翻你個金鐘啊、中環嗰邊個方向啦。對面咧就係以前嘅灣仔郵局啦個地方啦。再後邊合和中心嘅方向啦。咁我哋沿住呢個太原街咁一直行翻過去莊士敦道啊，睇下情況係點樣啦。嗱，前邊呢一段咧，因為咧兩邊做咗呢個海呢個重建啊，所以變咗一啲新型嘅住宅項目噶啦，有啲食肆啊。落邊嗰啲都係啲新嘅食肆啊、銀行啊咁樣。咁啊，太原街前邊咧，咁先就係啲排檔，就係以前大家熟悉個太原街嘅樣啦。太原街好窄嘅都，所以兩邊排檔都你喺中間行咧，都有少壓迫感嘅。啊，天氣開始涼啦，有啲風開始大啦。麥加迪波街呢度，係啦，我哋見到啦，睇皮啊，嗱，見到呢啲嗰啲卡片鋪啊。好似呢啲咁嘅手繩啊、珠繩嗰啲咁，買眼鏡啊，好多啲老人家買呢啲咁嘅手繩啊、飾物呢啲咁，聖杯啊呢啲啦，嗰啲鐘仔啊。馬年運程已經係2026年開始啦，有新嘅呢一段咧，全部都係呢啲咁嘅賣飾物呢啲嘅，見到銀包仔啊啲都有得賣，賣衫咧，好多都係遊客嚟行嘅呢啲地方。係喎，戒指啊，見到有啲睡衣啊、睡褲嗰啲咁嘅嘢啦，始終都係食物多啲啦。鞋帶啊、手套啊呢啲咁嘅嘢啦，襪啊，係啦，同呢個交加街呢個排檔一齊喺呢個位啦。我哋之前有一集都拍咗㗎啦，呢個交加街呢度啦，直出翻去灣仔道呢邊啦。另外一邊咧，出翻去呢個春園街個位置㗎啦，呢邊。間茶餐廳好似比頭先拍呢個交加街成日多翻啲人。下午茶時間可能到啦。飾物啊，不過真係每一次拍係感覺啫，每一次都少咗啲人咁嘅。嗱，拍短套啊，買啲衫啊呢啲咁。Hello。
豬仔錢啊、利是封啊，呢啲咁啦。蛇王新食蛇呢度啊，係啦，有個吉位可以影一影呢度啦。嗱，呢度呢啲賣衫啊，賣啲襪啊，呢啲咁嘅嘢啦。嘅俾一來就得㗎啦，陣間有因為黐得咁交關嘅真係，黐到死為止。嗱，有呢啲我連呢啲物品都唔出咗嚟，出晒嚟啦而家啦，係幾多人喺度？呢啲玩具鋪啊，醜樣係唔要嗰張嘅。啊呢啲買啲衫。啲飾物啊，呢啲嘢啦，啲手鏈啊，不過好似有啲鋪冇開嘅，所以見到呢度咧鬆咗好多，行嗰陣時變咗佢啲無冷嗰啲衫啦。啊嗱，有幾間鋪都冇開，見到呢度，真係越嚟越少鋪開，變咗啊！啲鋼筋啊、湯殼嗰啲咁啦。啲袋啊，好似呢度睇最多有影嘅，呢10蚊嗰啲衫就最多人買㗎。但係你感覺今次都好似少啲人咁。會嗰啲公司咁。春天好辦啊！嗱，呢啲好多啲飾物嗰啲咁啦。有電車嘅位置就係呢個湯士東道㗎啦。應該講我們第三餐嗰個就會去真嚟，即係乳鴿嘅，就係差唔多價錢。出得鞋帶呢啲嘢賣㗎，色仔啊，到打火機啊。好多人都係喺呢個地方落車過嚟行，有特色嘅地方。而家啲人流都少太多啦，而家啦。我哋行出少少啦，睇下呢個太原街啦。咁今集講到呢度先啦，大家對呢集啲咩意見咧？係留到言俾我聽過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